喂，介紹條靚嘢俾你食下。好嚇，呢條唔啱，媽，呢條唔啱，慘浪，唔食呢啲嘢，唔食。冇鱗嘅魚我唔食嘅。咁就俾條嘅靚貨啦，靚貨得，得嘛？得，掉口淚水啦。啊，哇！讓你看一下，我一單手可以揸到一條魚出嚟㗎嘛？可以，得嘛？得，掂，一手就得。看到沒有，9斤多了，也是2個手就可以。呢度係117，加個女，計翻你粉絲價12個半，117，冇問題。可以，釣咗魚。呢度大約點整㗎？鱈魚，鱈魚啊，切薄啲喎，老闆。可以啊。你們不懂的，這樣也可以揸得起來的。你趕唔趕時間？唔趕時間放得陣先。唔趕時間。咁你今日食魚？鱈魚啊？穿雨衣喎。係啊，起碼都成10個人㗎啦。10個人。喂，你哋斗門好多大市場啊，都冇幫冇試魚，冇幫整毛骨，呢啲冇㗎。鱈魚都唔會幫你整㗎。唔係啊嘛。係啊。鱈魚係睇過有冇啱啱令你失望？哇！又冇爆過喎，嚇冇破喎，嚇掂喎，掂啊！係依家破咗啦，依家破咗，頭先未破，頭先未破。要一杯長口啊？嚇，長嘅要得㗎，攞啊攞。有啲吊水魚長都可以要㗎，哦，翻去點攞啲鹽揦揦嘅係嘛？唔使點揦㗎，幫你整乾淨㗎啦。哦，點啊？啊，好靚，拍長啦喎。咁大嚿得嘛？得得。哇！呢隻嘅，勁啊！呢隻勁啊！睇下嚇，哇，太大啦！太大都犀利啊！兩刀去邊啊？你啲小問題啊！啊，係啊，魚頭最靚呢個魚嘴嘅咋。
可以嘛？可以。係啊，豬魚係練骨切嘅，得唔得啊？你哋你把刀，好似切個切瓜咁。真嘅話唔係講笑啊！求其拎頭出嚟都好靚仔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分開張好嘛？好，翻去裝。我睇一睇先。85加117，你俾翻咩人啊？3條2俾2條2人啊，222，2蚊係福利。OK。自習生牌222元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斗門嘅粉絲過嚟支持，多謝晒，唔該啊，慢慢話。好，好，拜拜。OK。